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黃金蟹柳片，我哋呢就係有20條嘅蟹柳，半碗嘅粟米粉，半碗嘅鹹蛋黃粉，同埋1碗嘅咖喱葉。我哋嘅蟹柳呢，我哋可以咁樣搣開佢，大細呢就隨便你自己中意嘅，你中意呢搣佢大塊啲又得，細塊啲又得。咁全部做好之後，我哋就最好呢就將佢風乾一陣，鋪開佢，等佢風乾一陣，等佢啲水氣唔好咁多。咁跟住我哋呢就可以放落個大碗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加鹹蛋黃粉、粟米粉。咁我哋呢就全部呢就將佢咁樣攪勻，要每一條嘅蟹柳呢都鋪滿咗啲粉。油，我哋呢就係要煮滾佢，跟住我哋拎一條呢就落去試試先，試一試啲油溫。咦，發覺好多泡咁樣出嚟咯喎，咁啲油滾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呢就放啲蟹柳落去啦。一次過呢就唔好放太多喎，我哋可以分開幾次嚟炸嘅。放咗啲蟹柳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將嗰啲咖喱葉呢就放落去一齊爆嘅。你見咁我哋唔使特別喐佢嘅，咁我哋輕輕咁樣分翻開佢，炸到呢見到佢金黃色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拎起啦。跟住呢就燒翻滾嗰啲油呢，就再翻炸。你見到一翻炸呢，咁佢嗰啲水氣就出嚟噶啦。但係因為我哋呢個油滾啊嘛，我哋呢就放落去呢，就係幾秒我哋可以拎翻起佢啦。如果唔係佢就會燶噶啦。炸好咗之後呢，我哋要揾個瀝啊，咁樣呢分開佢呢嚟慢慢吹乾佢。跟住吹乾咗之後呢，我哋呢就可以放落樽度收埋佢，分幾日食噶啦。咁惹味嘅蟹柳片啊，愛嚟送啤酒就啱晒啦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